顏面望診。咁望診之中咧，有望、聞、問、切、治、斷、診。雖然好快咁喺一個鐘頭內我教面診，跟住再係一個鐘頭咧，我講面相同面診有咩分別嚇。咁所以咧，如果大家咧希望做一個家庭嘅顧問醫生或者醫師嘅話咧着重我喺講嘅時間咧，比較會係一啲臨床嘅經驗會多啲話俾大家聽。咁碌屎咧，我哋一陣間散堂咧就會俾大家嘅就去我哋工作人員度咧搞就得。點解而家唔俾咧？就係話上堂咧係唔需要睇碌屎嘅，得唔得？最重要就係老師入邊嘅經驗，好嗎？咁但係都會派一張嘅。咁你哋有啲咩重點咧，可以寫低，然之後咧我散堂之後再答大家，或者再約就答大家，好嗎？咁點解我要教呢個過程咧？就話我好多時咧喺望診，即係用中醫嘅角度去望一個症狀咧，好多人誤會以為咧係一個面相係兩回事嚟嘅。面診咧可以保住自己嘅健康，保住家人嘅健康，保住身邊嘅朋友健康，保住你嘅拍檔嘅健康，同埋保住你嘅財富。而相學咧就係話，只係點樣幫你用最簡單、最方法逃避一啲危險嘅人物，或者用一啲捷徑去令到你快速揾錢，得唔得？咁呢兩個過程我都會兩日講一個區嘅，咁大家都係講嗰個眼睛嗰個問題啦。夠唔夠？咁咧就我介紹我自己先啦，我係一個自然療法嘅導師。咁自然療法就好多種嘅營養。咩叫自然療法咧？就係唔打針唔開刀唔食西藥冇類固醇冇抗生素之下康復嘅就叫自然療法。咁咧咩叫自然療法？頭先講咗啦。咁咧每一個自然療法師咧，佢有可能係單科，亦有可能好似我咁叫整全科。咁我哋整全咧就有骨絡、經絡，係啦。咁有中醫嘅斷診、西醫斷診同骨醫嘅斷診啦，有運動治療、音樂治療、營養治療。呢啲都係水療，都係叫自然療法。咁佢哋係專科咁我就讀晒咁多科咁點解要讀咁多科咧？就要解釋俾大家聽。今日喺度學點解要咁樣學就係話簡單啲，就係一個人個經絡通咗，代唔代表佢健康？只係某啲地方健康。咁如果佢骨絡歪咗，咁等於唔健康佢骨絡又正，經絡又通，但係佢嘅情緒唔掂，我哋係咪要讀心理學啊？咁所以我治病咧，就通常都係用整全科去斷定個症狀係乜嘢嘅。咁所以大家今日學嗰個咧係非常之重要，就係中醫必修嘅科目嚟嘅，就係望診。咁離遠咧就會望到，跟住就會中醫師聞一聞先，你一坐低聞下佢究竟係啦係腥啦，定係臭啊，定係縮咧咁樣，係咪？咁跟住再會點樣啊？聞下聽下，聞都係叫聽。聽下佢究竟係喘緊氣啊，定係喺度呻緊氣咧？咁跟住做係點樣啦？就會同大家講下，就係話坐低啦，咁就會問下你便便點啊？啲痱痱又點啊？咩顏色啊？係咪咁所以咧就會問你好多嘢。一個月前食乜嘢啊？甚至咧即係有啲詳盡啲咧，問到你3個月前食乜嘢。因為點解咧？好多誤以為皮膚病咧，其實喺幾個月前已經係枕住食咗一啲即係唔好嘅嘢先會發出嚟就係咁樣，好嘛？咁所以咧斷診係非常之重要。